我係裝修大爺翁家豪，今日就想同大家介紹下我最新嘅嗰個生活係點啦。我就成日都好想去幫下手㗎嘛。呢個呢，排法叫做3-4排法，咩意思咧？呢個 set 可以擺到14架，即係4行啦。每一行就3個嘅。頭先咧就擺咗一共6-7架到啦，可能。咁就呢個擺法其實係有啲唔係幾正確，但係呢個擺法嘅嗰個效果就係佢會變到好高效、好整潔喎。但係個問題就係，如果用呢種擺法咧，係最後個結果會導致佢哋係上落唔到貨嘅，因為佢哋惠康係要將啲貨去拉晒入去，但係嗰個位置唔夠啊嘛，係咪先？大家睇到廚餘桶同垃圾桶啦，嗰度唔夠位，呢個擺法咧，喺佢哋未返工嘅時候係可以嘅，但係返工佢哋係要執貨嘅時候，即係話要將嗰啲貨擺入去裏邊啦。呢個擺法就唔正確嘅。一陣間會介紹下我下集會點樣，呢個上集嚟嘅。各位網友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